有兩支嘢插住，兩協插高咁樣。唔得啊！燒好難。請你食啊！你食呢度啊？請你食啊！早晨啊，早晨啊！我哋今日咧，本身我哋就話要10點半就嚟到呢度排隊啦，但係好可惜，我哋10點10個字先嚟到。結果咧，我哋嚟到邊度排隊咧？我哋去咗15分鐘以外嘅車程啦。我唔講俾你哋聽係咩鋪頭住，因為我覺得佢會好好食。勁好笑啊！呢間餐廳勁控制狂。佢咧門口已經寫明唔俾你剩飯啦，然之後咧而家呢度仲寫明咧，叫你入嚟影相咧，你20秒好啦。但我想講，我擺低啲嘢之後已經超過咗20秒好耐。咁我食醬油味啦，佢兩個咧就食鹽味，睇落個湯就好清，好味。食完出嚟啦，我哋用咗呢一個光速餐嘅速度，大概10分鐘到啦。就食完出嚟啦，咁我覺得其實好食嘅，但係未有震驚到我哋嘅感覺咯。咁啊，所以呢間餐廳可以出名嘅。我哋終於有食嘢同行街以外嘅行程，我哋嚟咗呢個北海道神宮。咁啊，入門口喺鳥居嗰度咧係要鞠躬嘅，咁啊我已經過咗啦。第二咧就係要洗手啦，呢個就係即係你洗乾淨自己先至去見人啊嘛。洗咗手，哇好凍，洗咗手，洗右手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參拜。咁啊，呢個神宮咧好搞笑喎，佢可以揸架車入嚟咧，幫你架車祈福啦。咁啊，好似幫我哋買 Toyota Rent-A-Car 卡。係應該講好似祈福黨咁樣，幫你祈福啦。咁你架車咧就可以安全駕駛啊咁樣。我要祈求啲咩嘢咧？我梗係祈求唔好斷手斷腳啊！我唔迷信，但係好多人 send 俾我睇，我今年嗰啲書都話要小心斷手斷腳。咁我嚟緊又滑雪喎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好靚啊！其實呢一個神宮係一個好大、好型啊！佢係青紅色咯，鐵色咯，佢勁似一個武士，有兩支嘢插住，兩協插刀咁樣。大家有冇睇過夜良神啊？夜良神其實5 yen 咧係真係過 yen 啦，即係個音咧同結緣嘅日文好似係差唔多啦，過 yen，coin，OK，個譯音就叫做結緣啦。咁所以咧就係5 yen，我哋結緣啦，祈求唔好斷手斷腳，跟住掉錢落去啦，鞠躬打招呼，跟住拍手，唔好斷手斷腳。有咩事就賴我唔夠神心啦。我要食一個呢個啊，佢應該係米餅咯，超中意食呢嚿嘢。哇，佢滴啊！啊，拎嘢唔該過嚟啊！佢係好緊張，我哋而家已經係5點鐘，差唔多4點50幾分。咁我哋本身話中間食嘢都冇食到嘢，就又去咗買啲嘢。而家就衝去下將軍，就要揭曉到底我哋呢個旅程能唔能夠好完美咁度過呢一日。超級感動，我哋係有得入嚟食嘅，非常之好。仲要而家咧，淨係得我哋入咗嚟咧咁早，因為太早啦，真係實在太早啦。咁就我哋嗌咗一個 set 咧，就係33,000 yen。咁我哋未見過呢個 set 嘅，咁啊呢個 set 咧就係單純蟹嚟講就係最貴嘅 set 啦。咁1年得1次，真係要食盡佢啦。所以我哋就已經食嘢啦，耶！咁咧一開頭咧就已經上咗呢個前菜啦。咁啊前菜咧對你多數都係講唔出係乜嘢嘅東西。碌落嚟，唔會啦。呢個係蟹嘅刺身，我超中意食蟹嘅刺身啦。但係咧，香港係都少地方有得食蟹嘅刺身。哇！你睇，正好正啊！有問題？超級重頭戲。唔得啊！燒好難。嗱，半條。最後有煲雜炊，大家覺唔覺得佢有啲似嘔吐物？其實就將你頭先嗰個沙煲嘅湯落廚房搞掂，成為咗呢煲嘢啦。仲有大量我哋嘅口水喺一齊嘅，咁然之後咧就係呢碗啦。
飽到嘔，我哋由5點食到差唔多8點，好飽啦，冇電啦，收皮啦，拜拜。哇！我哋間酒店超正，對住個景超正。咁我哋間酒店就叫做翠山亭啦。咁咧就一入到去就咁啊傳統 lobby 啦，咁啊 serve 你啦。咁我哋就有個 lounge 咧，就可以俾你晏晝飲下茶，食少少點心啦。我哋間房咧就喺 lobby 隔離，一行入去咁樣就到咗啦。等等就係第一間。咁啊，我哋間房其實超混亂頭先。混亂嘅房間，你兩個做緊咩？OK， 對唔住。咁啊，呢度有個榻榻米啦。咁啊，本身佢話可以鋪多張床喺度嘅，咁我哋都話唔使啦，我哋3個親密啲，我哋太多垃圾要執啦，咁樣啦。咁啊，望出去出面咧，其實呢度後面咧就係個湖啦，不過而家咧就好多樹遮住咗啦，但係出面咧都係滿滿嘅雪景啊！好，我哋點解會住呢個地方咧？就係因為咧呢個地方咧就係叫芝密湖啦。咁咧其實佢夜晚咧隔離咧有個祭典咧就叫做冰桃祭啊。咁咧就係一個同我以前另一條 vlog 嘅一個祭典嘅比較類似嘅，所以我哋今晚就可以去睇下啦。好嘢！芝笏湖有啲怪喎，真咩？哇！好凍啊！不過我哋着咗好多衫，所以好暖。我哋第一個門口咧就係呢個冰桃。咁咧其實佢呢個冰咧就係淋水啦，係咁凍，好凍淋水啦。跟住淋水你見到啲紋路咁樣啦。哇！跟住佢好多呢啲柱咯。佢入面係咪有嘢㗎？着燈嘅，佢燈唔係喺出面射過喺入面㗎。跟住咧，佢頭先咧話呢條冰柱，唔知點解我亂諗咗嘢。就條冰柱喺正中間啦，咁都係好靚嘅一條好高嘅就係冰柱咯。好搞笑，無啦啦咧，中間有個神社啦，咁啊，佢仲有啲音樂咧，係芝笏湖冰桃神社，佢係咪每年呢個冰桃祭先有嘅？跟住咧，佢頭先都有講呢度中間有個湖啦，嗱，好有意境，好似係咪叫白華？木字邊加個華字點讀啊？白華之湖，白華之樹，係啊，中間嗰啲樹咯就係，然後都係好多嚿冰咯。其實我哋就係見到好多冰咯。好搞笑！我 friend 話佢似木村，都唔知係讚賞緊邊個，詆毀緊邊個。呢個2025年嘅冰桃祭，我哋同大家行完啦。咁其實係一個溫泉旅館隔離一個小小祭典啦。咁其實入嚟都係15002次嘅可以入嚟。咁啊，其實都唔係好貴，但係入嚟睇下啦。咁啊，因為始終喺香港都冇機會見到呢啲嘢，咁就係咁啦。嚟，拜拜。好神啊！咁多位見唔見到落緊雪啊？好大雪！我件衫全部都係嗰啲白色粒粒，即係又未帶到暴風雪嘅，咁即係都係大雪啦。咁我今日咧應該係大家見到我着最撚多衫嘅一日啦，又着咗件毛褸啦，又着咗條頸巾啦，跟住咧又有個紅嘅耳仔塞埋嘅，專登嚟之前買。好凍啊！咁咧我哋咧今日咧其實係又去翻琴日嗰個祭典啦，有咩唔同咧？就而家日頭咯，日頭同埋咧如無意外，如果以我哋琴日所睇咧，今日應該要有得燒棉花糖，所以我哋就要嚟燒翻棉花糖。日頭咧勁多咯，冇咁古怪咯啲顏色，仲鋪咗一層新嘅雪。哇，係棉花糖啊！窿咗啊！雖然佢窿咗，但我會負責㗎。睇你食啊！你食呢度啊！我睇你食啊！哇！我哋最後咧離開呢個芝笏湖啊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坐低食住呢間嘢。佢哋話評分好高，喺門口睇佢講超噏揼啦，係極古怪。但係佢呢度傳出咗呢個炭火香味，咁咧就門口插咗好多條嗰啲烤魚嗰啲啊，我會唔會一下就反咗？耶！好香。OK 喎，
開箱，好緊張，一開又落啲人，1、2、3，哇！有咩啊？哇，好香喎！大家信我，嚟到支忽會度係冇嘢食嘅。